戲啦。咁都要影，你知唔知唔影得㗎？喺韓國會俾人鬧㗎。你影到人哋個頭，做乜啖先？攰。5000蚊嚟嘅條， 26蚊。咁貴咩？收咗我幾多5000。12蚊要，都最咗錢。其實我唔知最咗幾多錢，12蚊啦總之。兩支12蚊？係啊，真係12蚊。點會15,000蚊咁樣？我唔知幾多錢，2000幾。咁你兩支點？我見到一支2700咯，兩支2200咯。咁應該2200咯。你做咩？你又要飲？唔係啊。黑喎有間，唔知咩。你今晚係咪要去聖水啊？咩啊？嗱，呢度好多啲單車做。買咪單咯。呢啲嗱前面嗰兩部電車嚟嘅。電車依部係電車。唔係我影緊架電車，行啦。係咯。你我擺埋落去。咩啊？咩啊？擺喺我呢度啊。而家去一直向前行啦。我頭先俾阿 D Pay 咯，你俾咩㗎？Visa。Visa 啦，T-Money 啦。得咩？咪就搭車。咩啊？T-Money 得咩？T-Money 又得啊！啲大間嘅便利店得咯。嗰個成人的嗰啲，哇！拉貨呢個係音樂。係咩？可能都執笠㗎啦。好熟悉感啊！啲雀仔嚟到，覺得好似同香港差唔多。好似去咗景田咁咯。唔係咯，成個大圍都係雀。嗱，前面嗰個就前面就係 Mecca Coffee。去韓國一定要買皮嘅啫，啲人拍。有咩原因啊？韓國啲皮靚啲咯。有 Q 靚咩？新疆棉。但電嗰啲你恐防你控制唔到嘅喎。電嗰啲單車。我咪炒出咯。但係佢呢隻咧要踩落去佢先會啟動。呢啲唔係潮嘢嚟喎。喂，呢隻電啊！呢隻電啊！喂，總之後邊有嚿嗰啲就係電。我又玩過啦，點會？我間酒店喺呢度轉入去咯，呢度一直去咯。行多200米到咯。而家你唔得喎，去咗西唔落喎。有一半啊，1/4咯。有冇啊？我好重喎。有啊，咁啊，是但啦。你開放得啦。喺邊啊？呢個見唔見到個黑色啊？見唔見到個黑色啊？哦，少少黑色嘅咯。有個圓圈嗰個黑色嗰度。哦，見到啊。呢個好似台灣。根本好落後。係咪統治過咧？又係俾日本？唔知喎。好似俾日本統治過。冇啊。冇咩？侵略過，冇統治。好似台灣喎。我講呢啲你唔可以 po 出去，會俾人告。話種族歧視啊！你咁驚做咩啫？冇嘢啊。
因為我好 racist 㗎嘛。你有啲驚喎。係啊，我講啲嘢太 racist。咁你對面嗰個咩嚟㗎？好靚。iPad。冇留意喎。唔靚咩？好多棟喎，地開住宅嚟㗎。有啲舊，有啲新，都唔知點分。哦，呢個鏟車勁，可能有冷氣添。哇！不過呢度日光日白，好鬼曬。如果你日頭出門咧，行翻聖水嗰邊可能好啲。對嘢嘅話，其實都還好。夜晚先好行呢邊咯。到啦，仲有一個街口。2400蚊，你 total 俾咗幾錢啊？唔知啊，15蚊咯。4500蚊啊？ 5蚊港紙咯。唔係，我講緊個機票加酒店。4千幾咯。4500啊，4700啊？張機票2000蚊，係啊。即係佢2400蚊7日，哇！真係300零蚊人，好抵住。最衰 trip book 今條撲街，搞撚錯晒啲嘢，係咪先？如果唔係好抵住。唔係啊，如果你本身都係仲抵啊。點解你唔孭背囊？唔想咩？孭背囊方便好多，你孭住個啡色，啡色又唔好孭，又 cheap。呢個背囊㗎，可以變做背囊㗎。點解你唔孭我呢種嘅背囊？孭得多嘢啊嘛。轉入去，到咗，係啊，轉入去啦。대신에 팔벌이라고. 아니 없어요. Ha ha ha.